轉頭啦，可以見到隻麒麟真係好生猛喺度，真係好生猛，成隻麒麟現咗出嚟嘅。你嗰度睇可以行落啲，嗰度有一條路㗎，過埋一條仔，過埋少少過馬路，嗰架車喺度咧，架車泊喺度對住我哋嗰架車啊，個路仔落翻嚟，睇翻上嚟睇到啊，真係好靚。咁書咧？書呢本啊，原來我聽過咩咧？就係呢本係書。唔係，呢個山同嗰個山，兩個山仔咧，疊起咗，係啊，高精時東嘢咁嘛呢樣啊，你啲人有啲高啲低入嚟，都打去啦。而家啲樹生咩路就睇唔到咯，啲樹遮住咗，遮住咗。抽白酒，攞住白酒。阿伯咧，即係白公抽酒去俾白公飲。點解咧？知點解？知喎。咁每一家人咧，佢嗰年生到一個仔咧，第一嗰家人咧，嗰年生個仔咧，你就要咧特登，你而家行過去睇咧，就有啲人特登擺到啲酒啊啲咧俾白公飲啊，就多謝白公，我而家又生咗個仔啦。咁咧就去叫抽白酒，咁咧每年重陽咧，你生到個仔嗰年生個仔咧，你就要去抽白酒啦。咁即係多謝白公，我而家生到仔嗰陣時就點燈，點燈係重陽就抽白酒，多謝俾白酒。點燈知咩點燈？知啊。點燈咧就而家咧就有 register office， 有生有死，生死註冊處。舊陣時鄉村冇生死註冊處，英國人未嚟嘅時候，我哋冇生死註冊處。我哋鄉村咧點燈咧就係 register 你個名，咁咧你就俾燈錢。我要俾燈錢，嗰個就 register fee。俾邊個啊？俾個村長咯。啊，個村嗰個長老就你去 register 你名，個燈錢嗱，我個孫叫咩名？咁咧佢就記錄你個族譜去啦。點解俾幾多啊？25蚊嗰陣時，而家唔知幾錢。25多喎。嗰陣時啊，而家我唔知幾錢啦，而家我唔知。你媽25都似喎。點燈嘅理由咧，點燈咧個傳統就係 register 你個名喺個族譜度。點燈 ，OK？咁嚟咧抽白酒咧，就要多謝啲白公。啊！我而家咁咧，我盤盤山都去喎。你盤盤山都去。有份，你有份，嗰月生咗喎。咁多個組嘅。係，你就快生啦咧，你抽白酒。得啦，整翻支墨筆落去。呢個嘅能到肉書嘛，一定有筆㗎，用有筆嚟寫。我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兩支嘢，咦？咁似多劇嘅咁啊！文筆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有書即係用筆嚟寫咁樣先係相得益彰。阿叔，啱啊！好嘢。點啊？